樂大啲，唔該鐘頭。嚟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獎攞獎現場，一命二運三風水人有三，衰到我仲要衰到地衰究竟點？解佢出世嗰時含住金鎖匙又點？解我成日屋仲細過佢座次又點？解我次次買落彩時中一個字，係咪出事出使害時點？解佢係我科時揸波字啊！我對發市佢好多女士同人同命同車同病1987654321命二運三風水啊！四捨五入發太歲，六六無腦仲咁衰，七除八舊90歲，十個光頭都唔同命水人出場面，我出場面出到喺頒獎典禮裏面，鏡頭影裏面，觀眾睇我唔見，我哋坐喺真嘅真面。點解先做到歌星金羊令你啲掌聲有請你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獎攞獎現場，俾啲掌聲有請一命二運三風水啊，四積陰德五六歲，78年後生個女，90幾歲仲未去，個個都唔同命水人踢波時我又踢波，但係點解人哋踢皇馬我就踢南華？球迷唔多想睇我又唔多矜貴，場場都要和為貴，打和個和仔，點解先做到球星金羊令俾啲掌聲有請？其實呢首歌都20年㗎啦，次都係升阿玲玲上嚟，會唔會有啲悶呢？可唔可以揾一次係，譬如升阿蘇文峰咁上嚟，會唔會激勵啲？死啦！佢哋好似真係中意蘇文峰，原來有冇搞錯啊？好彩你唔喺度聽緊啫，玲玲未聽到啫，好彩真係。唔好再搞呢啲啦，我哋就係20年前揾咗玲玲合作呢首歌，搞到 hip hop 界。話我哋離經叛道、欺師滅祖，但今日我哋大個仔，我哋要回歸初心，擁抱 hip hop，我哋好 hip hop 㗎，我哋要請全香港最 hip hop 嘅嘉賓。同農夫一樣，我哋人氣唔怕氣，喺唔專業嗰方面，我哋專業，各種廣告合作，歡迎向我走過來，其他嘢你唔好理，反正上到星光台。Real hip hop man， keep it real bro， 以後唔使再識嗰啲咩師傅上嚟啦，就你哋啦。做乜嘢好咧？師傅拿得到，個人真係都睇唔到。師傅想講嘢啦，我做咩事有事？你份人唔多年，揾落去親你都唔再謝。你咪守住，農夫有地要注意啊！你哋兩個而家開始收埋，hip hop界我話晒。
想演唱。